我哋宿舍河對面咧就有一個 Christmas market 嘅，咁其實我本身諗住24號先去睇啦，但係因為佢最後一日22號啦，咁好啦，我哋就今日去睇啦。天氣非常好。我都諗住影嗰個貼紙相啦，佢係叫做復古貼紙相咯，即係我喺韓國都有影過嘅，但係同 friend 一齊影啦，咁所以就想自己都影翻張，反正都係喺坡嘅河對面，所以我諗住可能即係24號再出嚟影咯。嗰陣時就會着紅色嘅衫，咁就有啲聖誕氣氛。畢竟係第一個聖誕係自己一個喺倫敦，所以就留個紀念咁。好啦，咁我哋出發去第2個文創 market。I hate people 同埋 no stupid people 係我嘅真實寫照，我都希望我可以之後買翻個掛喺我屋企，笑死我。望落勁吸引喎，咩事？好想食，好想食。我啱啱一直揾唔到個 market 究竟喺邊度咯 ，and then 轉角遇到愛啊！我就係想行呢個 market， 啲人話呢個 market 係有聖誕氣氛啦，同埋係叫做中古嘢咯，即係會平啲，同埋係復古啲。唔知點解突然間咧，而家好中意復古嘢咯。跟住我話我中意復古嘅錶咁樣啦，咁跟住我爸話：哇，你嘅審美咁老土、咁肉酸嘅咁樣。激死我！熱紅酒，佢哋成日話熱紅酒好好飲，但我覺得還好其實。靚，勁靚，嗰個咧就係 bring luck, peace 同 prosperity。咁如果買到我自己買咩咧 ？Emotional healing, timeless, relax, comfortable。其實綠色都唔錯，綠色同淺藍都唔錯。happiness 都好，好似乜都有，跟住真係乜都好嘅嘢。幾靚喎其實。OK，咁我決定好啦。跟住同埋，我咪話想睇古董嘅戒指嗰啲嘢，點知我上網再睇下，原來佢得星期一有咯，錯過咗。我哋星期一再出嚟，如果得閒。我哋而家去第3個 market。勁靚。每個攤口最多人排隊嘅咧，就係嘢食區，買嘢反而少人買。Let's go down。好凍啊！好凍啊！我冇諗過行3個 Christmas market， 用咗2個鐘 only 咯。我仲預咁多時間，仲諗住話早啲出門口，點知最後拖下到1點鐘先出門口，點知而家行咗2個鐘頭就行完3個。揾個暖啲嘅地方坐下先，好凍，凍到紅晒。我實在太悶啦，都冇乜我中意嘅風景相，所以 anyway， 我哋轉場。第4個 Christmas market， 算都唔係，嗰段離開。Oh my god， 又夠靚。呢個燈飾都係話係聖誕先有燈飾。OOTD， 今日平安夜。
陽光普照啊，但係好快就會日落嘅。而家已經1:09，就係日落時間係3:56，即係4點左右應該會黑晒。所以我哋只有1個鐘頭、2個鐘頭嘅時間，沐浴喺陽光之下。英國，英國。好凍啊！但係而家係4至6度，體感溫度應該係0至1度左右啦。我應該着長羽絨嘅，但係勁咁。哇！好有衝動買㗎！如果我擺晒成 set 喺我個波度，真係開心死！我而家行咗2個鐘頭左右，冇乜特別嘢想買啊，所以就輕輕入手一個頸巾就好啦。驚！啲特價喎，兩磅喎，驚死！帶你哋翻屋企，我係唔會買嘅。咩事啊？唔應該有啊？但我唔買，我唔會買。想講倫敦咧，其實周街都係咁食。呢個就係傳說中嘅打卡位，但係我諗應該因為收咗鋪啦，所以就冇人排隊。佢連個推車都收走埋。拜拜。哇，好好太陽，好曬，好幸福。如果唔係，我就要你翻譯㗎啦。Please give me a water。點解？好，呢個有咩劇？呢個都係我哋要睇嗰個。都係。佢唔會演其他劇嘅咩？呢個劇場啊？真㗎？唔知。有長頭髮，開咗長頭髮啦，係。哇，其實有 feel 㗎喎，初體驗。初體驗。Happy New Year！